價嚟嘅。2014年5月2號晏晝2點3請假。我同佢都請咗半日假。今日禮拜5嚟嘅 Red Bull 啊 ，Red Bull 今日就可以送貨，但係唔可以做嘢。交亞通就送貨，所以我哋早啲到。夜晚就 opening party。中環嚟嘅呢度，民欣路，唔知喺邊？天星碼頭附近好似。嗱，估計咧就係呢度啦，呢度就係中環碼頭啦。不過好彩都有得拍叫做。康樂大廈，咁我哋估計就係呢兩個帳幕啦。未必拍到全日。咁估計就呢度搭台飛嘅。咁你同翻嗰個人講咧，回旋處考嚟嗰度打個牌，可以揾負責人啦。善坐民居。嘢搬入嚟啊！你唔好話自己玩嗰啲人，勁多嘅做。搬貨。我哋自己入咗嚟。呢個會場30塊交亞通到咗啦。而家係3點鐘啦。而家得我同阿媽。喂，邊個拍到喎？拍到啊！我入啊！你啦，入咗先啦。扮傻咯，做咩？傻啊！唔識唔知㗎，我唔得㗎。正呢個地方，完全入到嚟啊！咁即係以後都得啦。係啊，以後得。不過除非佢好 strict 話俾參加者。佢太多車啫。我唔除太多車。真係 OK 喎，大家。我哋去翻鬍鬚仔整車嗰度。今日係2號，佢今日開工，聽日交貨。嗱，表面睇咧就應該似樣嘅，夠啦係嘛？好硬淨啊！咦，我個碌真係整咁啊！係喎。就去會場放埋一齊啊嘛，係啊，咁呢度會有螺絲位㗎嘛，打落去㗎。都係5月2號夜晚6點半，原本就諗住咧就趕翻會場，但係出咗啲意外，見得到依家係做緊斬，因為嗰啲 print out 咧太長嘅 logo 編唔到，要斬一半啊，撲翻嚟呢度斬完之後撲翻去。我哋8點鐘有個 briefing 啊 party 嗰啲嘢，仲要走。開始啫。夜晚咧就7點10啦。個 party 係18點鐘開始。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哋講嘢。嗱，係咪人頭湧湧啊？依家好多人啊喂！人頭湧湧啊！好多鬼啊！見到。係啊！鬼佬啊！見唔到咩？時運高啫你哋。後班入嗰個有幾個靚女嘅。我驚嚇有幾個靚仔，信唔信？手行開咗。係啊。有幾個靚女買經濟。呢個大 right 特卡先會見到呢條片㗎。呢個經濟。深宵播放。18加。咁就仲有10分鐘開波，真係我唔知啊。其實冇咩開播啦。我覺得咧就係記得我哋呢條 team 咯。其實今次入邊就得我哋一條 team，所以我哋而家都輸啦，贏硬啦我哋。飲㗎。唔係我覺得今年咧爭幾少，所謂照落。係咯。人哋個個咧就攞個袋，因為嗰袋其實禮物嚟嘅，我一袋。我呢個送俾我哋嘅，每一隊都有嘅。我哋又攞完之後咧，即刻一個單字就收埋咗啦。應該係。人哋個個都好脆弱㗎嘛，我哋真係鄙視袋嘢。好嘈。其實咧好 international 咯，因為咧我哋有外籍人士。有外籍人士嘅，我哋本身冇嘅，一嚟到即刻變咗好國際性。Well， 非常國際性。Nice， cool。我哋打下招呼先。闊同埋長都唔可以，但係長過6米，高咧唔可以高過。出去嘅時候，我哋要着衫啦，
又要整部機咧，基本上如果冇多2、3個人幫手咧，係 impossible 嘅呢樣嘢。所以我提議，如果你哋大會係真係想啲嘢好睇啲咧，希望盡量譬如話當日唔止俾4個我哋咯，俾6、7個我哋咁，起碼有3個人幫你着衫，之後多2個人着衫或者幫你推架車。如果唔係好似頭先講咧，好理氣嘅我哋。如果大家，唔係真係，因為我4年前我哋玩嘅時候，如果冇我哋啲 partner 幫我哋手，我哋冇可能再過去，真心。多謝你嘅意見，多謝你嘅意見。得時間，咁我哋會翻去再傾下，咁係 festival 嘅呢件事，咁我哋會再，其實最之後我哋要再傾下嗰個 band 啊同埋嗰個 security 嗰個問題嘅，咁我哋會再之後阿 Karen 佢都會再覆翻大家究竟當日安排啦。究竟加咗幾多個人，或者佢係咪談咗佢哋做一種咩啊？咁我哋就都問。我明嘅，但係即係幻想。嚟乾杯！咦，歐風唔好意思啊。嚟個，1、2，俾佢，1、2、3，乾杯！14年5月3號朝早9點半，10點鐘開門其實開咗啦，不過我哋咧就早餐就炒米粉啦，同埋咩啊？炒麵啊？銀針粉啊！早餐嚟嘅，我做嘢，我哋出邊係海景啊！中國碼頭幾靚，海景早餐正啊！食個海景早餐就做嘢啦，就啱10點正，準時嘅，我哋不嬲準時嘅。咁我哋如無意外又係第一早到啦。阿月琪就去開晒啲拉鏈，因為熱得滯，正。佢走去教人做嘢，教人哋開幕同埋閂幕啊！今晚你都要閂返㗎啦咁樣。咁我哋有經驗佢，走去教人哋做嘢。我叫人哋幫手開啫。今晚都要閂返㗎啦你。咁都我嚟教。我到啦。頭盔啊佢！係啊！我唔知。喺邊度嚟㗎頭盔？拍嗰度啊！拍個爛地度啊！得唔得？頭先細嫂都拍嗰度，正喎頭盔。出嚟偏咗好多，好大張。咁有啲係試嘅，有啲堅嘅，開始咳嘅，開始掹嘢。我想打直佢啊！佢哋喺度黐緊 logo。好啦，要2個人咁樣做嘢。呢個人冇嘢做，玩飛機。見到飛機喺度，你唔好咁就捉唔到啲飛機先得㗎。睇下佢勁曳。你舊歲有飛機得喎。多咗3個 helper。嗱，我哋趁其他隊未到咧，佔用空間，我哋霸咗好多地方，用住先，因為我哋需要好大空間嚟做嘢。
隔離呢個細蘇嚟，佢哋係903 team，借咗細蘇嚟。架車終於到啦！呢架5噸半應該係啱啱揼咗喎，完全揼咗喎。你幫佢。我嚟，對得我嚟。兩架車到啦，其實呢隔離嘅都分開咗兩半做。跟住製作飛機、帆布、木、角鐵。又有黑色車。趁今日天氣好，原本都好嘅，依家開始陰天啦。嗰啲咪 CG artist 咯，呢啲咪 manager 咯。啲黑唔夠黑咯，我覺得。黃金比例啊！呢啲黑咧黑得嚟層次豐富啊，即係好有 texture， 好有。而家調緊一個係叫做 Carping 嘅珍珠黑，係講真嘅。個 Pantone 係幾多號啊？個 Pantone 係呢路尾3764.43431617啦，.6。其實都夠鐘食藥㗎啦。收咗2萬，加埋而家係2.2嘅。下次再講。不過我哋咧兩架車夾埋咧，都睇睇我哋都話好大。我哋大？你6尺喎。係，但係人哋6尺隻個型大啫，我哋架車大。啲 print out 就裱晒落去，兼且 cut 晒㗎啦。啊，唔係，有少少啊。咁就cut埋嗰啲係cut完㗎啦。咁依家咧就拼圖，過癮啦。個 Frankie 嗰邊就孤軍作戰啦。開始砌個手指公出嚟，哇，好大！高層管理階層嘅叫 management 咧，坐喺度開會咧。係啊，咁後面呢啲咧就係我哋啲 designer 仲仆街嘅。係。咁佢哋係講，唔係嗰啲唔係咁做咁做。咁我哋見得到我哋嘅前景就係咁樣啦。呢度有男工剪緊 logo， 嗰邊有勞動階層砌緊手指。哇！好悶啊，做極都係呢隻嘢，你明唔明啊？不斷編出嚟黐，係嘛？冇 print 嘅，你摸出第一次 OK， 不停改 logo 咯佢。我被警告啊！影 video 唔好打直部機啊！呢啲紙貼落帆布都 OK 啊。都唔試過，啲人都想。呢個係。如果大塊就冇問題咯。
啲 logo 咧，logo 就收好似英文健康湯嗰啲咧，就唔知點算啦。誒。影咯。講壞話啊嘛，熄個機先。你睇下，咁多個人喺度瞓喺度整嘢，有整嘢啦。好哈，你睇嗰啲有多個瞓喺度啦。好危險啊！手掌食指。手指公，我哋就係管理階層，唔做嘢嘅咧。我哋開會及嘢咯，係啦，我哋開會喺度討論裏面點做嘢，裏面有啲 artist 喺裏邊做 designer 喺裏邊，咁啊有個人喺裏邊嘅其實 office 裏面。嗰啲 artist 同 designer 咧應該唔係好細個。係。artist 哥咧唔知做嘢。呢個手掌位就做緊個結構，裏面好似啲層架咁啊，書架咁樣。因為如果唔整呢啲咧，就會歪啊，會咬㗎。淨係整你裏面都花個零兩個鐘頭嘅，都幾複雜。我打俾人傾。打俾佢啦。係未報時，今日係14年5月3號啊，4號啊，4號。朝早晏晝咯，10點半啊。錯晒。凌晨啊。NG cut。4年5月4號，晏晝點半鐘。今日南環觀個場咧，其實都係一半都唔夠啊！空嘅你啊，點做好咧？啲人順啲黐 logo 依家。喂！好正喎！佳麗，好似佳麗嗰行嘢。好，搞掂。我幫你影張相啊！我有啲貼紙，我驚佢成個黐咗出嚟。佢要水平嘅。水平啊，即係要型嘅。要型。呢個佢 logo，佢決定啊。關事，即係成架車型。你想唔想行後啲睇啊？得。有條罅㗎嘛？係有條罅嘅。正啊！晏晝哇3點我嚟咗嚟，放飯時間啦，全部係濕位啊！呢幾日全部濕位㗎啦，好混亂咯，幾混亂嚟啦！我驚呢個爛全部濕位一樣樣啊，點分咧？你要唔要呢個啊？我冇所謂。啱啱你嗰個。食完啦。你呢個好唔好食啊？食啦，唔好諗啦。啊食啦，呢晚一樣嘅啫。咁下次同我一模一樣嘅嘢啊！因為嗌兩個嗌得幾辛苦啊！最慘係咩啊？英文人喺度，英文人仔講。不如食啦。喂，好難嗌，知唔知咁啊？黐毛啊！呢個都被黐到辛苦。
係 design模。先生，請問你喺度做緊乜嘢啊？人肉呢沙咳啊！呢沙咳撈到。呢啲冇呢沙咳啊，冇低咳啊，要自己低咳啊！你低咗先定咳咗先啊？低完就咳啊，咳完就低啦我。佢話佢低啊？低㗎啦，低㗎啦。盡過啦，錢啦！轉完啦！完啦！呢條木計算錯誤，而家唔知點算好。logo 黐好啦。開大會。呢度傷死。夜晚8點鐘，放飯時間。嗰啲焗豬扒飯啦，焗豬扒飯啦，焗豬扒飯啦，同埋焗豬扒飯嘅，焗豬扒飯嘅，焗豬扒飯。我有台啊！喂，去台食哦。而家就可能咧，我哋咧要加前後加過嚟少少木呢啲位咧，等佢唔會走嚟走，即係唔會走嚟走嘅。嗰度好熱，好潤啊！呢度轉到9點半完啦，係收嘢走啦。隔離㗎嘛，而家係1禮拜2再嚟過。3點68落嚟㗎，機油。走未？好。5月5號晏晝5點鐘，有個好場8比1嚟嘅。琴晚就黃雨，今日就立亂啦。好彩我哋琴日啲嘢 pack 得好啫。嗱，呢度重災區，離地摔角噶嘛。我哋呢度咁樣，哇！好彩我哋 pack 得好啫啲嘢。做嘢都有啲困難啊！個台啊，整好咗啦，鬥佢落嚟。2014年5月5號啊！黃昏7點鐘啦，泥地啊，泥漿摔角，啱啱個造型就相當出眾，正啊！我肯真係唔夠膽擺隻鞋落去。呢個皮鞋嚟㗎，買都無謂啦，係嘛？呢啲膠袋穿硬嘅喎。頂得幾耐得幾耐。好啦，啱啱就轉窿油，我就黐沿線膠布，
令到佢更加突出啦，爭好遠啦都。Sport Team Bobby 幫手磨啲刺啊，應該係磨完啲刺又油。依家係8點鐘，跟住10點收喎，做多2個鐘頭嘅啫喎。好。因為如果唔磨咧，就會有好多倒刺嘅，會慘手。轉頭上色㗎啦。嗱，嗰邊咧就係黐緊啲將啲電線膠布黐上去，啲邊位就出啲嘅。咁我繼續啦，已經差唔多啦，加緊 deco。呢邊咧就磨完倒刺就有。啱啱對新鞋，有一對。你想揾住對黑色嘅新鞋啊？唔使，我已經攋晒嘢。係咪穿咗窿啦？咪我再加咗個垃圾袋。穿硬㗎啦。不如影相啊！10點2走啦，聽日繼續。飛機嘅 logo。羅拉正近。羅拉識啊？唔識游水嘅羅拉。4部相機喎。就係呢個。你見到喺4部相機包2014年係咪我嘅錯覺5月6號，禮拜2朝早11點，第4日開工。有假啦。咁今日傳媒3點會過嚟，咁我哋要嗱聲搞掂個飛機帆布。咁油晒油，咁準備上帆布。呢邊咧就劏緊，塞架手落去個車度。行啦，呢個人肉 time lapse 喎，正喎。你唔好甩手，我有浮力喎。唔好甩手揩到人哋架車度喎，理得佢。呢邊嘅進度。係需要嘢都帶佢係啊。我翻追埋進度如何啊？理想啊，掂㗎啦，幾好啊。加固咗咯，頭先。啱鋪㗎啦。求其磅一磅咪算啦。唔係啊，出絕咗啊！有啊。
我冇綁住架車啊嘛。方法架車，咁啊正。綁住架車嗰下就真係大家都知啊，去到咦衝啊！咦拆唔到出嚟。起飛吧！跑啦！點啊，得人仔啊！人裝啊！我翻嚟㗎啦，你哋。已經係4個人台緊而家。坐翻落去先。翻嚟㗎啦，你哋。翻嚟啦！搞錯，我哋唔係飛㗎咩？但係其實你哋講完未㗎？講完啦。咁不如擺落草地，我哋黏 logo 啦。咪嗰隻啦，唔好咁大聲咯，主人喺度啊！但嗰個車位嚟車位。有班高層喺度開會，有啲勞工階層喺度做嘢。係啊！我咪喺個窿度嗰啲咯。俾咗啦！你翻嚟咪先俾啲嘢㗎。差唔多完成啦。係啊！工人做嘢。我哋拱嗰架車先。機頭邊個機頭？機頭呢邊啊嘛。係啊，機頭係。啱啱落雨啊！啱啱好啊！喂，睇咁樣啫。我嚟啊！我嚟。換翻呢架車仔佢。好。各位。得。OK， 得我放晒手㗎啦。你自己推下。後邊啦。你咁樣加速嚟。我會做街先咯。衝落呢架嘢度。衝落得。驚佢閃出嚟。即係我哋。其實我哋係咪時候要轉彎啊？我翻工，我哋嗰個時間出嚟。OK。加咗中間個交。你攞翻上啦，用翻條長。攞翻。原來法庭係咁樣嘅，我哋即係揾人。我哋叫阿羅拉咧，上架車跳落咧，就叫四隻腳，四隻腳，衝緊嗰陣就四隻腳落去。點樣入去？點樣入去法？一定喺度。一定要入去。開咗個閘門咯。過嚟睇下。喂，嗰人開幕。嚟緊。睇啲你。
好過分啊你！停咗喺度，停咗喺度。放馬時間。係啊。唔講咗啦，包起鬼。我嘅主觀角度係喺孖架車度影出嚟。有 media 過嚟啦，有啲 media 嚟嘅。出車試，哇！好有型啊！喺呢度出。好有型啊！嗱，我哋一陣間要試下斜路。係咪每車路過會點嘅我哋飛過尖咀啦。？O K 喎。彈咗佢啊！手咧去邊度試啊？去邊度試啊？中意我係咪停你先啦？前面啦，過晒嗰個跑道啦。過晒去啦。有人要攞梯啦咁。係啊，啱啊，你講得啱。羅拉，我睇入咗佢電話咧，咩叫羅拉咯？盜墓者。啊！我馬跑車跟住正啦。唔使，我呢度轉彎嘛。關鍵嘢點？唔係。噴過啲右邊啦，右邊過啊！哎呀！喂，我哋唔可以再睇過嚟呢邊啦，睇翻左邊啊，因為人哋嘅機啊。有。一陣間順手陣間先 cut 短中間嗰站，即係嗰個冇袋，到時都會落翻。試飛啊！國金下面試飛。哇，好有型啊！我喺度爬上去影相啦。而家已經有人爬得上去影相啦。可以攞呢個嚟影喎。係啊。喂，哦，影相啦！點解有卷膠紙響樹嘅？型啊！我頂住個車啊！點解有卷膠紙響樹？邊度啊？我自己行到啊！
喂，你停嗰下捉翻住架車啊！我唔想佢向前衝啊！彎啦不如。可以。得，我可以啦。我哋仲要一關要過嘅就係斜路啊！我哋一路。係咯，呢個波都過唔到點上斜啊？翻過嚟。其實有可能要。要落車先。肯定要啦。係咩？係咪真係要啊？試下加速直入口啊！哇！好。我哋直推啊！上少少先，佢未到嘅，上多啲先。入到係咪？入到啊！我哋走啦！咦？喂，機頭去出咩？完啦！拜拜！我喺度瞓啦。拜拜。4年5月9號夜晚差唔多8點鐘收工過嚟嘅，今日禮拜5。琴日有紅雨又黃雨又黑雨，咁我哋好擔心隔離咧就浸晒，我哋呢邊好彩就搬咗過嚟，冇問題，好彩過嚟。陣間食完嘢會過去擺一擺。水鞋行嚟路，我哋入翻個會場嚟班啊！好彩我哋搬到咗啫，我哋周圍發掘下先。哇！你睇嗰邊。我哋應該可以落水啊！犀利！哇！勁啊！哇！你睇下係咪可以你有洪水啊？呢個仲唔搬走啊？我哋一齊落水啊！其實好多隊咧，我呢隊唔得啊。其實應該我呢對鞋，我想唱首歌，泛起了漣漪。可以洗埋鞋啊！順便。正喎。都好似係左我對鞋。阿媽應該差唔多到我哋。哦。
好，你係咪行嗰邊出啦？有行嗰邊可以啊，你咪一齊啊！呢個唔知係咪阿媽咧？我想拍呢度水塘啊，水上樂園啊！可以企上嚟啲正常啲嘅地嘅。水上樂園。水塘啊嘛？水塘啊，過唔到喎。水上樂園啊！喂，嗰度搬嘢。好。但係你開到咁大，等一閂唔翻噶喎，咁嚴重？水上樂園啊！勁啊！我哋行得好乾淨。好彩我哋搬咗位啊！黐線噶啦，而家就水鞋噶啦。裡面有一半咧係水氹啊！有啊有，俾人擺咗啦。翻入嚟幫手啦，我幫得手啊！我過嚟拎住部相機同埋睇住爸爸監督。日日都有過嚟啊！我哋過嚟咁多人，佢過咗咁多人，幫手買嘢食啦，幫手黐嘢啦、cut 嘢啦。咁今日咧就出車，有好混亂啊！好混亂，起伏呢啲起伏。到已經行到坡嗰邊嘅啦，我。跟住咗啊！閃電啊！依家係黃雨啊！OK， 10字到啦。過咗，10字，分後，喺呢度啦，係呢度。呢度係有條路嘅，係啦，呢度OK啊，咁樣。而家佢咧呢部係企喺塊板上面嘅，應該 OK 嘅，應該完整。你咧成架邊咧最硬成個中間嚟。依家8點幾啦，我哋將會推車出嚟影相。今日禮拜5嚟嘅，我哋又諗住全部都諗住過嚟做嘢。喂，唔該晒。跟住咧就發覺原來天未落雨喎，咁我哋過嚟影相啦，因為我哋覺得影相咧係梗要做嘢嘅今日。啊係喎，有煎藥三寶啊！嚟呢度。係啊，出嚟㗎啦。直係嗰個狀態咯喎。車轆有條木。好。喂，睇機翼啊喂！褪下我嗰邊冇位啊！呢度好多位喎，甩尾啊！有冇過啊？hold 住個車，hold 住個車，hold 住個車。阿巴瑞過嗰邊，我轉呢邊。1、2、3，後面轉，好。唔好推。OK， 到呢度就夠啦。拉過嚟。睇住個車尾門。車尾門。Frankie 跌啦，車啊 Frankie 車落去啊！呢方面我可以研究到喎。咁咪斷咗咯？冇所謂啊，都唔使一停步。而家上去得唔得？呢度有啲攝影師影呢個嘢。今日我哋唔做嘢㗎啦，罷工㗎啦。冇咩做啦？你企邊個位？企喺條橫梁嗰度。係啦。你落咗嚟先啦。係啊。好。得唔得？使唔使幫我哋埋啲？誒落雨啊！嚟得㗎，羅拉又落個梯喎，冇見過羅拉落梯。我哋而家直擊呈現夜中環嘅拍攝後台。咁呢度個 Lemo。條橫梁喎。橫梁係啊，企喺度。哇！橫梁10字位喎，記得㗎。呢隊就係拍攝隊伍啦。唔緊要啊。真係貴啊！好貴啊！我哋嗰班。我男朋友啊，喂，你可唔可以考慮？
禮拜日嗰日少個人幫手嗰個咪開來咯。冇所謂嘅。直擊意外發生。我玩嘅，我可唔可以又玩？係啊，大哥。會唔會太大啊？身為一個男人，俾一條嘢打後邊。你有咩感覺啊？咁你有咩感覺啊？爽咯！哦，聽。夠位啦，應該。瞓翻後邊。我想問需要幾錢？嗰啲我哥係俾我反應。我真係唔敢望你哋眼神。跟住全部好多我所以咪話，我所以話佢拍緊片，所以我要問清楚阿水佢係咪真係想跳咯？佢咁呆滯，我驚佢真係唔想跳嘅其實。放黑子羅拉。北非，南非北非。北非羅拉。妖。北非羅拉。不戰水羅拉。咁啊唔係嘅，拋射啫嘛。拋射啫。花聲啫，咩？其實咧，你邊度時就你想拉兩條。死啦！咁你啱啱講嘅嘢咧，啲重絲有。重絲好難乾㗎。唔係，而家真係好難，仲要落雨天喎，你乾唔知喎。我哋工作室嗰個都未過。2014年5月10號朝早10點半，禮拜六，last 一日做嘢，聽日就飛㗎啦。今日個天冇琴日咁差，嗱有啲陽光嘅，咁我哋攞出嚟曬，因為琴日揼濕咗雨。咁啊，一來曬一曬，二來就Frankie 太高啦，佢擒上去做唔到嘢。咁今日就會 safety check 同埋 rehearsal。咁已經同大會講咗，我哋 ready for safety check 㗎啦。做嘢先。睇住，先拿水等等。好，可以繼續。褪歪咗你哋今次。喂，唔緊要啦，呢邊都不嬲 OK 啊，暫時。大葱膠啊！好，係。越嚟越重嘅人上咗去啊！呢度就整一個大嘅飛機冚，有啲係冚咗飛機嘅。Ariel 咧就喺度拮緊啲 logo， 跟住嗰一次拍緊嘅時候都係阿水打你，呢個飛機罩。到冚先啦喎。企喺度勁耐30秒嗰啲啊，到頭來都係得4分1。睇啊，要好似賽車啲下面睇最乜個咧，好型啊！要慢鏡喎，係嘛？跟住喺度飄揚咧，跟住冚咗佢咧，好有型啊！你都睇。你打埋光定你？阿狼的故事。黐防水條，安檢，好大陣仗啊！上榜。但係呢度要30車喎，呢度，因為之前你哋話45，我哋有個45，收數5啦嚇，3啊幾多車嘛？45、35係咪啊？係，拉後，合格，合格各位，哦，合格。
係 leader。呢個呢位。pilot 嗰邊度㗎？可能上面。上面 OK。你有冇係啦？我哋呢架飛機咧就係呢度推啦，跟住呢度咧就分離嘅，分離嘅。見到。咁我呢度包咗膠嘅，咁但係我哋都有啲意見就係我究竟佢你覺得佢趴喺度好啊，定係包喺度好啊？呢個咁技術性嘅問題由你去決定。呢個我唔睇得明，但係咧我話俾你聽啦，我話俾你聽咧就係話咧，你下邊個架跟住加多啲可以坐房。我哋加緊啦，我哋將會包晒，好似呢啲咁樣包晒㗎啦，其實。即係手柄。呢啲好啲啊！呢度啲。大型嗰啲啊，水桶啊，2啲啊，有蓋喎，唔好冇蓋喎。好。唔該晒。唔該晒你，唔該晒。唔該晒。好，拜拜。有啲頭先講咗㗎嘛，但係我都會包，好似上年包翻。係啊，最就係基本上薄嘅全部都係咁。點？80幾啫。80幾啊？80咩？80幾公斤啊嘛。咦？真係唔係重喎，我哋去咗災難現場，呢度直頭係臭嘅，好恐怖。我哋過嚟八卦啫，要安檢喎，點落個磅呢度？落個磅係冇用嘅喎。但係點落個磅呢啲泥濘？喂，仲有一樣嘢喎，如果佢係 OK 嘅話，佢要扮係原本唔得係我。佢有救生衣啊嘛。呢啲影喺相嗰度啫。即係浮屍浮上，你會唔會翻嚟啊？哦，好啊。你會唔會整咗個腳架佢可以翻嚟？係咯。撳掣已經。準備，1、2、3。應該有嘅，揀啦。呢個麥當勞餐啊，冇錯。嚟，俾一包。咩？我開單俾埋你哋點啊？我俾我。係㗎，我有單俾我。係㗎。可唔可以叫翻小蘋果入嚟食飯啊？呢個係佢辣雞腿包餐啊，可冇？有咩拎住啊？就係好亂嘅派餐時間。你係知道冇？你係只幫拎住個餐。冇手。開大會。開大會依家係諗住咧就啲飛行員嘅職位調動。同埋你個安全嗰度要親先生死狀啊，都係。我哋今朝早收到你阿媽嘅 message，強烈建議你飛啊！黐咗塊車，幾正？有車多同埋有交雅通多咧，就係咁用啦。層有工商。冇得聽。我懷疑係下邊整咗。我想問你哋有冇揸車過嚟啊？有啊。應該係我行前，你攔住我，跟住我就。係啊。佢想聽我講。你講嚟講。唉。我行前，認真嘅彩排啊！自己講埋先啦，屌！我行前諗住飛阿媽，跟住我唔俾我飛，跟住你哋兩個就拉開阿媽，跟住我就可以順利飛到啦。呢個係一個價值30秒嘅表演。
其實每一年都係咁，我唔明點解佢冇進展嘅呢啲，唔生性㗎。每年先諗定嘅，即興。其實嗰邊有幾個 booth 咧係真係冇人用緊嘅，佢唔知起咗嚟做乜先啦。點解佢哋係都唔肯行入去，係嘢企喺度揼咧？真係好神奇㗎！你啲朋友。叫佢哋行去嗰度玩佢死都唔肯啦，佢哋又叫咗啦。人哋整緊嘢唔好啦，咁嗰啲。人都驚火埋㗎嘛。呢邊冇人用㗎。到機啊！係啦，因為你緊㗎，一定係。開始做誒呢啲，開始呢啲就係啦。喂，遲咗好耐啦。我知啊，你嚟咗呢度你壞人唔出現啦！壞人唔出現啦！被阻止啊！冇咁耐啊，其實我拍緊，因為我00年開始拍。喂，冇乜嘢。我做緊2件，坐陣先啦，係嘛？20。差唔多啦。差唔多啊！佢哋20要停咯。Frankie 啊，借未啊？基本上咧，佢哋而家係上緊去做呢個嘅 rehearsal 㗎。rehearsal 啫，其實佢唔使咁激動。係。嗱，黑色衫嗰個係壞人，橙色同埋藍色嗰個咧係扮好人，跟住後面呢兩個係攝影師。
壞人喺後邊啊！隔離有影相叔叔。大家開始努力咁收拾行裝，擺住先啦。有一張係我嘅啫嘛，執嘢咯。你會唔會翻嚟啊？哦，好啊。你會唔會整咗個腳架佢可以翻嚟？係咯，撳掣已經。反正標下啫嘛。可以做一個點解你？肯定唔係啊！俾人打你，俾人打啦！俾你獨打咯！有工人喺度做嘢，成班管理階層喺度開會。啱啱抽筋啊！好啦，我哋慶功啦，贏咗啦，我哋已經好似以為自己贏啦。砌好咗就已經當贏㗎啦！孤獨嘅少女。我哋乾一乾先啦，我哋唔好理佢住，我哋自己乾。阿欣啊，我奸。我咪可以拎住㗎扮？係，我奸。乜嘢？扮飲都得嘅，可以扮飲都冇開嘅呢個。105個6個牌㗎，好平喎，10蚊件喎，10幾蚊，10零蚊。好靚啊！個雲，你睇個雲幾靚。完全乾啦，乾啦，乾杯！乾杯！但係你影唔到佢㗎喎。係乾杯！哦得。個雲好靚啊！定格嗰下佢話影嘢喎。嗱，我哋咧就悠悠閒閒，即係做晒嘢啦。咁我哋喺度飲緊啤酒，正啊！加連馬咁啊！有冇啊？
喂，低能仔，喂，幫我着衫先，班友。嚇？大快黐。單手可以。你唔好理佢喎。拎住你個頭。爭少少。我攞一陣 video 啊，自己行啊你。自己喺機上面行。video 嚟㗎。自己行嚟行去啦。我可以點行？行唔到永遠。喂，不如你哋喺度玩下同同轉先啦，我走啊嘛。我又知你着衫啊。邊個就係啊？啊呢個。公主啊，希望冇病啊！不嬲都有係嘛？多謝。我應該去到邊啊？你啲 B B 係咪認唔到爸爸？我睇到零嘢喎。唔係，阿水會褪剪㗎，佢因應你嗰啲頭，因應嗰個頭盔會剪㗎。依家剪埋啦，你可以戴自己頭盔㗎，哥哥。你咪有嘅咩？要俾佢。佢有㗎，佢有自己頭盔嘅，你咪戴㗎。戴唔戴到啊？就係聽日你哋。好努力咁做嘢咯，做咗好多嘢咯。訪問啊！好有成功感啦，做咗成架機出嚟嘅。驚就緊嘅啦，其實。聽講你唔識游水喎。係啊，但係我覺得有救生衣，又一定有啲船喺度走嚟走去，一跌落水有人執我，咁其實我覺得游下。其實原本係 helper 嚟嘅啫呢個。係咯。同埋其實即係都係落水嗰下啫，跟住我。準備1、2、3。1、2、3、4、5、6、7、8、9、10。其實我覺得10秒係睇到死唔係難題啊！嗰啲咁嘅嘢。加住啊！你咪要咁樣，你咪要咁樣講嘢咯。從前有古仔。依家架戰機飛啦！你好嚟支持我哋啦，變咗架飛機遊。首先我要講。你有咩感受咧？上到架飛機？我都未坐過飛機。一上到去嗰下，其實我係好驚我太重，跟住架機冧，但係我想講架飛機真係好實嘅。我對架飛機好有信心。再講多次，我係第一個自動請呢件上去。好，停喺度，通常會呢個問題喎。投訴啊！投訴啊！係啊，你留低晒啲嘢俾我做啊！聽日飛啦！依家係10號，5月10號，2014年夜晚10點鐘啦。我哋影埋呢張相，我哋走啦。last 一次合照。聽日呢架嘢咧就會拱走啦，拱落海啦。乜嘢？噴嗰邊多啲，近嗰邊。點啊？好。2014年5月11號禮拜日10點鐘上晝，嗱嗰邊默哀下。我哋今日會死。好啦，今日飛行。咁啊飛啦，咁啊仲未收尾，又默哀啦。好，非常好嚟多張1、2。
大會係好 burger 嘅，唔該晒。有 OK 啊，係唔該你。係啊，風起了。係啦，向後飛嘅係。死啦！咁我一陣間咪又係向後飛。睇啲風係點啫？我估呢首歌叫 One by One。細個。如果真係唔記得帶條褲，依家隨時都帶。條褲啊！佢哋而家試緊位，到底一陣間點樣推啊？Andrew 咧就擺中間，佢哋兩個就企側邊。先咪影相啊！先影相。係啦，最後咩化妝啊？化妝都啱啱好出嚟。大球嘅有隻牛咁啊！帶埋隻牛。簽名啊！要乜嘢啊？要整一次啊！佢呢個好明顯係打字打出嚟㗎。而家打俾你。黑色嘅你部機，撳邊個掣啊 Black Magic 啊嘛。呢個啊？高科技電子零件啊！高科技啊！喂，呢個係通嚟嘅定係個 mon 啊？個 mon 係。我個 mon。即係點啊？撳呢粒啊？係啊，6就撳呢粒。好嚟，跟住啊嚟，1、2、3。喂，入鏡啊！即係入鏡。好，哇！閃燈添喎，仲要。好正。而家輪到 Andrew 着衫啦，佢話扮緊拉人命喎，不過人哋拉人命唔使20秒，佢應該要20分鐘。成功咗啦 ！Nice season！ 生啊，你同佢入嚟啊！哦，好。你一個人嘅應該。係好似你電機添喎。Well done. All right. 好，着衫。Number 25。第25號啦，我哋有 Shark Savers。我知道咧，佢哋係第一次參賽啦，同埋唔使多講啊，一望都知佢哋今次嚟到有乜嘢目的㗎啦。當然咧就係希望啦可以宣揚互相嘅信息啦。I'm sure the slogan is somewhere before
again, they are here to promote the concepts of saving the sharks, say no to shark fin, and what they call unfinished with fins. 睇到咧，佢哋個設計方面咧，其實咧嗰個係一碗刺嚟嘅嚇，橫額都帶齊啦。希望大家咧記住咧，真係一次都唔好食。咁啊，我哋都講過啦，話今次咧唔係一定要，最緊要唔係俾你要夠遠，最緊要係將呢個信息咧可以宣揚開去嘅。呢條咩嚟嘅 I believe that the team members not only they are actually trusting just the shark, I believe that they are. 我呢個係 video 嚟嘅啫。同埋咧，我問過喎，頭先佢哋嘅設計方面咧係有碗刺喺度㗎嘛？知唔知嗰碗刺係用嚟做咩㗎？係陣間用嚟將碗刺倒落去啊！咧就係喺呢度。知道係啊。我嗰陣時嘅事嚟嘅。我哋跟梅里號㗎，梅里號行收嗰度先做嘅。Nice, very nice. View 呢個信息咧，我諗現場香港嘅朋友啦，好多咧都係越嚟越重視啦，同埋應該咧都會收到㗎啦。陣間當然希望咧佢哋亦都要加油啊！唔知咧今日香港嘅海面嘅水溫咧啱唔啱生咧？係喎，咁多隻西佢哋話陣間全部都會跳晒落海，因為希望咧憑住呢一個嘅動作咧，可以同俾大家聽，我哋可以將啲生魚咧 free 俾佢哋再自由嘅。其實咧喺我哋嘅活動入邊咧都講過啦，我哋今次咧係全球咧都會可以睇得到，因為我哋會有 YouTube 嘅網上直播，所以我覺得咧佢哋幾聰明嘅，可以透過一個城市啦去宣揚一個咁有意義嘅信息。Absolutely, not only broadcasting the message to the whole crowd of viewers, but also through YouTube with our online supporters, so you get the message as well. 呢個時候咧，我哋嘅同事咧亦都喺度 check 緊我哋海面咧究竟個情況係點。By the way, if anybody of you is going to do hashtags on Instagram, anywhere on我哋個位咪好睇咯。我哋個位冇得，我哋都呼籲過大家咧，可以喺今日咧將你嘅所見所聞咧都放上去社交平台同大家分享嘅。頭先我同 Alison 咧都已經做咗啦，主要就喺 Instagram 嗰度咧即係 hashtag 咗，係啦，聽埋你個名添。多謝你。咁啊，大家都不妨啦，你哋都可以照樣咧，同我哋一樣咧，就係 hashtag 翻有 Foodtech HK。咁你一撳落去咧，好容易就揾翻今日咧現場所有朋友咧，佢哋究竟有啲乜嘢相啊，或者咩食分享過㗎啦。沒有在 page，會有啦，俾佢自己借機嚟講一講啫，等佢自己講啦。自己嚟嘅 ，What's your hashtag? The official hashtag. 我希望大家咧。不過呢方面咧，我係非常贊成嘅，都真係好多少地方咧係越嚟越少晒嘅，大家咧仲要係遵守住啦，旅遊信息同埋個點樣好嘅世界水平。大家一定要支持啦！Alright, guys, ready?
跳晒落去。見到啦，我哋嘅鯊魚咧都自由啦。係啊，翻返嚟到海洋度啦。哇塞！In case if you would like to find out where they are, they're actually all around the venue. Well, would you like to share a few words with us? Yes. Yes. Tell us all about this particular Cali burger is made with pure California love. We got a beautiful bun. We got some cheese, 100% U.S. beef, lettuce, a little bit of tomato, and if you can go right now to a Cali burger booth, just tell them it's on the house. Whoa, serious? I'm gonna wash it down with a nice Red Bull though. 頭先咧，佢就喺度講啦，話究竟啊個漢堡包係用乜嘢做㗎啦？食骨冇謂，用乜大陸嚟自加州嘅愛嚟做㗎？全部都嚟自美國最常食嘅用料啦，甚至乎佢話咧，如果大家而家呢一刻去到 Cali Burger 嘅 counter 嘅話咧，會有個免費嘅 Cali Burger 食喎。呢個佢講嘅嚇，佢講嘅咋，我口信有咩你入佢數得㗎啦。So do you think how far can you go? We're going all the way over the convention center. We're going to land somewhere at North Point. Really? There. That's really something you want. Red Bull Cali Burger Power! Make some noise! 估唔到啊！原來咧，文山佢哋嘅目標咧都同其他隊伍有啲唔同啊。當人人都話要過海嘅時候咧，佢哋係過篤邊，佢哋話要過呢個會展去埋北角嗰度喎。留翻你港島區，我哋繼續喺呢邊 party 都 OK 嘅，係咪 ？See you North Point。好啦，呢個時候咧都要請一眾嘅隊員咧就係準備就緒啦。究竟係咪真係可以飛到去北角嗰邊咧？暫時今日到目前為止咧。We have just got the green light from the team. Free burger is on! Only 12 of them though. Is that right? 12? 喂 Free burgers! 呢個時候咧，話俾大家知啊，我哋咧有免費漢堡包，名額有12個喎。Find the closest Cali Burger booth. 係啦，而家你邊度會見到有 Cali Burger 嗰個攤位咧？走過去話要個免費包啦，佢哋有名額有12個嘅呢一刻。Sharks getting into the water. We don't want to hurt them anymore. Remember to twerk for Cali Burger. We're gonna bring on the twerking. Is that right? Not you guys. 咁啊，你啊 Anson。我 video 嚟嘅呢個，唔使理我㗎。我要咗你呢邊。Wow, see how soft the bun is. 原來咧個包咧真係軟腍腍㗎。Thank you. Proper material. Very nice. Swim to North Point. Swim to North Point. 輕鬆啲。跟住落嚟
激啊，連我都好刺激啊！聽咩都好刺激啊！飛行隊都係喎，我上到嚟咧都未頂得住嘅，要打一陣機先去。加油啊，士官！哦。都會知道 New Era 啦，一直都係活躍喺各種音樂啦、文化、體育同埋一啲嘅活動入面㗎啦。車都睇唔到我哋嘅 Red 飛行嘅 Blue Tech 飛行嘅，當然咧就係希望咧可以有更多嘅朋友咧都感受到活力無限嘅品牌特色。當然佢哋都希望可以挑戰一下自己啦。As you might know, you see New Era being active in different kinds of見到啦，飛行員咧就已經喺度準備就緒啦。你哋今次有冇信心啊？不如咁樣同現場嘅朋友咧都 say 個 hi 先啦，好嘛 ？Hello， 咁多位朋友你哋好，我哋 New Era， 我叫媽爸，我叫 Travis stand back and get in your face just like that。我叫 Vicky 嘅 Calvin 啊。我係 B-boy 天朗，我哋全部都係一個跳舞組，我哋嚟自 Jam City Studio， 嗱，先後咧見過有好多隊啦，我哋每一隊咧都會有表演啦，然之後就飛行啦。我想問下表演嗰方面咧，我唔太擔心，我相信你哋應該攞滿分嘅。但係咧飛行方面，會 expect 自己可以飛到幾遠咧？女王喺邊啊？飛就冇幾遠，真係太空見啦嚇！既然咁樣唔阻你哋啦，即刻將個舞台咧都交俾有 New Era。放遠啲啊啲嘢。I know that in the performance team is going to be pretty spectacular because for New Era they were just saying, giving themselves the introduction. They are professional performers. They're beatboxers as well. And now over to you, New Era. Dragging the team on a little bit, but nice little performance right there. Onwards, team number 5. 跟住落嚟啦，我哋有第30隊嘅參賽朋友，咦，我見到海面咧要 check 真啲啊！肯定下邊咧係清理好嘅咧，先可以交啲時間咧俾翻嚟我哋上面舞台呢邊嘅。Lots of familiar faces in this particular team, and now we are ready, set, go. 好，將時間交俾你哋，每你好。呢個跑道上面嘅時候咧，個速度係超快嘅。落水嘅速度都係快嘅。哎呀，點解婚衣喊苦喊忽咁嘅？朋友有 Holocaust。They were here last year and they were here participating with the Star Wars theme. So with their experience, they might just have a little bit of advantage. 嗱，舊年咧，佢哋都之前咧上一屆咧，佢哋都有參加過啦。當時上一屆咧就係用咗 Star Wars 做主題嘅。究竟咧喺吸收咗上一屆經驗之後，係咪真係對今次參賽有幫助咧？ And plus, since they've been done this before, so they are definitely aiming higher, not only to fly as far as they can, but they actually want to win. Awesome design. Just walk away with some trophies. Best of luck with that. 嗱，呢個時候咧都等我咧乘機去視察一下先。個設計方面咧真係幾獨特嘅，幾何啦！我想問邊個係陣間我哋嘅飛行員啊？係你啊？你好嘛？你
聲啦，歡聲啦，支持啦，我想問啊，究竟喺製作過程當中咧，最好玩嘅邊度咧？我哋係砌隻手嗰陣時咯，因為其實佢係由好多唔同嘅方式組成嘅，咁我哋要將佢分開晒，然之後再砌翻係。啊，之前都講過啦，話你哋上屆有參加，當時你係咪喺度？有邊個組員係當時有參加？我係。係你係啊！咁你有機會拍住佢哋咧，佢哋會唔會俾到多啲嘅經驗你咧？有，因為其實即係幫助嗰個經驗大，咁其實好多嘢我哋就嗱，講到最後啦，究竟有乜嘢期望咧？因為大家咧除咗好玩之外咧，希望你哋組員家有冇建議啊？講我哋大家希望飛到啦！加油啦！落雨啊！甩晒未啊？甩晒未？1、2、我想問頭先見到啊。Yes, it is raining. And yes, although you look gorgeous. Here we go. 比賽，首屆比賽4年前喺西九海濱長廊舉行。完啦！你睇風雲變色，我哋完晒啦，走啦，下屆再玩啦。哇！你睇下天空好似末世咁喎。係啊。阿媽話 rap 歌識巫術嘅，啱啱完晒成個 show，就落咁大雨，天公
種做味道咧，正啊真。